你聽我講啦，你走啦，你唔好再留喺呢度啦。你日日都企喺呢度，咁樣唔係辦法噶，你走啦。而家溫室效應，呢度嘅氣溫越嚟越高，你再係咁樣日日企喺度，你一定會中暑噶。唉，你聽我講啦，你走啦。你係唔走啦嘛？好，從今日開始，我同你冇 friend 做，我哋絕交。唉，其實我都好想走噶。呢個環保消息係由森林之王話你知嘅。哇！爆笑音樂劇《森林之王》現加開最後一場，絕不再加，把握最後機會，快啲嚟撲飛啦！